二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哇！仲可以免費續粉。粉係可以飲㗎，咁啊佢喺入邊煮緊，咁啊啲水會滾啊！我估廣州去就平10蚊。以前係80蚊一程。正價已經算好㗎啦，已經係，你知唔知？呢個位置係體育西地鐵站，好勁嘅。好怕。有人話呢個會係亞洲最多人地鐵站，係唔係我唔知。總之就好多人，同埋我一個廣州人嚟到呢度睇邊個站口出站咧，唔係喺想去邊咧，我都係要睇地圖嘅嚇。咁我淨係知去天環咧就喺前邊嘅啫，佢好大隻字寫住。除此之外，全部都係要睇地圖嘅。係啊，我知呢度係天環啦，嗱呢度出去天河城啊嘛，右邊去天環啊嘛，我淨係識呢個口嘅，其他口我唔識㗎。喺呢度出去天河城。我哋今日嚟呢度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個女約我哋嚟呢度食飯。係啊，原本咧都諗住唔出嚟啊，你又話打颱風，又話成咁，諗下個女叫到咁啊嚟啦。佢咧應該差唔多到㗎。咁啊行過嗰邊就係去天河城出去外邊嗰度喎。話今日會打颱風，不過咧依家就仲未落雨，咁都好彩啊！嗱個天係黑晒㗎啦嚇已經。哇，黑麻麻！星期六日啦，週末啦，嚟天河咧，咁啊，你係可以事前做好啲功課嘅。不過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其實冇乜用啊。先唔好講係你熟唔熟先，就算你好熟都好咧，冇位咁就冇得食㗎啦。停車場啊，呢個停車場係特別貴㗎，佢好似係貴過16蚊一個鐘㗎，滿座。咧有位觀眾咪上集講過啦嚇，就話喺中山嚟，之後架車停喺邊，停芳村一定係冇錯，停咗喺嗰度30幾蚊一日啊，好似。咁然之後過嚟呢度地鐵1號線一路行到尾，咁啊到得到㗎啦，好方便啊係。你唔好停喺市中心啊，真係。市中心唔係啊，你有錢都揾唔到位，嗰下得意啊嘛。有錢都揾唔到位。嗰下先得意啊嘛。嗱，好似呢啲咁，嗱，我幾錢都冇所謂啦，貴啲就貴啲啦，最緊要有得停啲。唔好意思啊，冇。今日感覺上已經唔算多人啦。如果比起以前仲多人啊，而家已經管理好咗啦。少咗嗰啲一家庭客啊，遊客啊，即係遊客已經少咗，因為翻學啊，嗰啲咧帶一家大細去晒翻學啊。咁同埋咧，體育西咧嗱呢一點係幾好，大家睇下上邊嗰啲樹啊，就算夏天嘅時候咧，你唔會好曬好辛苦啊，曬落嚟啊，想死啊咁就冇嘅嚇，曬到一頭汗啊咁都冇嘅。呢一點係幾舒服嘅。對面啲鋪開齊喎，幾皮賣奶茶幾皮一個月啊？咁犀利！嗰啲都咁高無理都賺到笑死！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就天河南啊，咁啊嗰度咧都有好多網紅店啊，不過就細啲啦間鋪頭。鋪租貴啊！鋪租貴啊嘛。網紅店多。咁啊，即係鏡頭左邊咧係天環廣場，上邊係萬豪酒店。喂，住得好啲，長壽路嗰啲酒店唔得，就係呢個啦。我可以同大家講，因為嗱點解咧？其實咧比佢好嘅酒店咧都有不少喺廣州，但係你去到琶洲咁真係嘥氣啊，係咪先？真係㗎，我唔係講笑㗎。你嗱，如果我住得咁嘅價錢嘅，我就唔住琶洲㗎，真㗎嚇。就係呢個啦。你一落嚟就已經係商業區嚟㗎啦嘛，係咪？係啊，即係因為有一啲佢要係嗰種高大上嘅。係啊，咁你招呼客人啊，又或者各種咁樣，哦，唔好太舊啊。係啊，咁你一落嚟就天河呢度商圈。主要一樣嘢，廣州咧地鐵夠嘅，你去邊都得。冇錯，真係唔係講反話，真係嘅。因為始終咩客人都有，佢可能想喺住酒店方面預算充裕啲咁樣，我啊覺得2000蚊晚嚇死人啫。咁有觀眾覺得唔係咁咁平啊！你仲要我住咁遠唔得噶嘛？啱㗎，冇問題嘅。我就推薦萬豪啦，即係如果係想住得嘅比較高端少少嘅，預算比較充裕嘅，好過你去住琶洲嗰啲大佬啊，就山卡拉咁遠。白天鵝都仲好。係啦，一唔係就白天鵝，但白天鵝你會覺得好老好舊。又唔係嘅，即係因為你要入沙面啊。就唔方便啦呢度，你一行落嚟就食㗎啦，一行落嚟就食㗎啦。
咁啊，仲有咧有個古仔係咁嘅咧廣州恒大足球隊就好勁嘅，咁啊打亞冠嘅就喺對面街嗰度打嘅啫，喺呢度有對面。咁咧嗰陣咧就會有啲中東球隊，大家一聽見中東兩個字就知有錢啊，咁事實上都係好有錢嘅。當時咧中東球隊咧廣州市政府咧係會安排一個酒店俾佢，但係中東球隊話唔使嘅啦，唔好搞咁多，就喺對面。咁啊係咪行過去踢波我就唔知啦嚇。中東球隊就住呢度。呢度咧寵物樂園。我帶啲貓貓狗狗入去玩下咯。對牌子有要求嘅。喺呢度要食個零記奶粉咁梗係冇啦，咁但係每樣都有選擇㗎嘛。你買嘢啊？買嗰啲比較好少少嘅，買隻錶啊咁嗰啲咧，又或者買隻錶啊咁嗰啲咧。勞力士嗰啲啊，咁過嚟呢邊。係真係㗎，我唔係講反話嘅。冇奶粉食咧，如果我忽發奇想食個奶粉，冇啊，應該冇嘅，係應該冇嘅，有都唔係嗰啲味啦。我同你講過，上次我食嗰個5個人漢堡包啊，其實咁貴兩間咧，我覺得綠色呢間好食過嗰個即係佢啲味道係好啲，啲汁 juicy 啲嘅有個包裏邊，呢度仲有得退稅喎。咁除咗外國人之外，香港人都可以退稅嘅喎，睇唔睇到？下邊有寫㗎嚇，係200蚊就可以退稅㗎啦，你。係咪200蚊使到200蚊，你就可以退稅嘅 ？OK， 啲鋪頭就係買咗嘢之後可以俾你退稅嘅地方咯。餐廳係唔得嘅嚇，但係呢啲就得啦。有賣波鞋㗎啦，有錶啦，又有賣衫㗎啦。而家可以退稅啊！大疆啦，賣錶嘅，真係賣錶嘅。全城退稅，就正前方就係體育中心。好中意體育嘅呢啲嘢，即係做運動嗰種體育啊！開幕式唔知係咪呢度做？應該唔係，好似喺深圳咁嘛，係嘛？唔係，喺南沙，唔會喺呢度嘅。全運會開幕式。更加又好天皇，更加超到。2次元喺個門口度跳舞，喺呢度入去正佳廣場啦。啱啱又有車出啦，咁啊翻香港係咁塞翻去啦。應該兜黃埔咁樣翻去咯。我哋咧就行前少少喺嗰度入去正佳廣場，咁啊已經叫咗個女過去攞位嘅啦。可以先喺度睇下有啲咩嘢食先。哇！暈啊！睇到咁多，睇到暈啊！唔好食壽司啊！唔食壽司咯，淨係知道。入去咧，就落嚟食街呢度食晚飯啦嚇。咁啊個女唔知有冇攞到位啦。呢啲唔啱食，呢啲唔啱食。個女啊最中意食啲小麵嘅。3鐘啊！嗱，我哋啊喺度等緊個女啊嚇，睇下個餐廳咧超級火爆，唔係要等位就係要等位，好恐怖。咁我哋想食嗰啲都好難，最緊要有位嘅啫。而家就睇下個女直接去嗰度啦，不如呢啲小麵都咁多人㗎噃，披薩人少啲喎。呢度仲誇張，我老婆話食壽司，我話梗係唔好食壽司啊。咁樣啊要排隊喎。我哋食呢間，就揀咗呢一間。咁啊，我哋等陣喺度食晚飯，沙煲咁嘅喎。咁同埋呢邊仲有啲烤肉嘅，不過都係滿座咯。哇！今晚食呢個好唔好咧？日式啊，又唔算日式，米倉食堂泰式，話咩都有喎。呢個似壽喜鍋日式，下邊仲有奶茶飲添，或者雞翼可以啊。仲有河粉啊，越南河粉，39蚊就揾到座位咯喎。我哋睇下食啲咩先。老婆講咗啦，話要食咖喱豬扒啦，同埋壽喜鍋咯。茶泡飯，越南米粉唔抵食，我睇得出。壽喜鍋咁咧好勁嘅喎。
已經即刻點到一個女點緊嘅。好似係中原中西西飯。呢個係牛油果拌飯、三文魚拌飯，呢啲夠身體健康啊！牛肉湯嗱，咖喱豬扒飯係嘛？你想食？我要咖喱豬扒。咖喱豬扒飯，加咗入購物車先啦。拋打飯即係泰式嗰啲啦嚇。咖喱雞扒飯，咖喱雞就好過咖喱豬好過咖喱雞嘅，我覺得。仲有冇啲咩小食咧？呢個人士係呢個番茄牛肉鍋咧，壽喜燒2選1。壽喜燒係嘛？配烏冬配生雞蛋配米飯，唔好配咁多飯喎。配烏冬咯。仲有奧爾良啦、可樂餅啦，就係呢啲咧年輕人的餐廳啊，好年輕化嘅，都係個女帶我哋先至會嚟嘅啫，都係啲簡餐咁啊嗬，仲有蘑菇四重奏，佢又唔算話好離譜嘅啲價錢，有啲啊啲10零蚊咁樣都得。米粉啊！個女想食越南米粉，食啦，好。仲有牛油果6點22分啊！咁啊，餐廳已經滿座，唔止呢間啊，其實隔離有好多餐廳咧，都已經漸入佳境啊，可以咁講係。唔夠你加多份烏冬先咯。唔夠咪再加烏冬啦。不過唔緊要，個女喺度咧食得晒嘅。咁你而家加份烏冬咯。我朝早買過一兜。我淨係食咗一兜腸粉。咁啊要食啦，食多啲。如果係我哋就食唔到咁多。咁我哋點好餐啦，叫咗呢啲嘢食。嗱，呢兩個係小食，即係一個豆花，一個係烏冬，即係喺個壽喜鍋嗰度食嘅。我再要個越南米粉，個女叫嘅，壽喜鍋、豬扒飯同埋仲有呢個可樂餅。咁啊都係85蚊啫喎，好似嗰個叫做沙利亞，係啊，差唔多係咁啊，高啲咁多嚇。沙利亞就真係好平嘅，裝修比較簡單，但係價錢又唔係好昂貴啊！老婆嘅意思係，而且咧喺呢度仲可以，而家好多餐廳都係咁啊，睇到個廚房裏邊做緊乜嘢嘢，佢又唔係全開放但係佢係睇到嘅喺呢度，就係要俾客人去監督佢。佢食嗰啲咩燒肉嗰啲，到廟間食燒肉我哋做。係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叫冰豆花，呢個係5蚊啫喎，係啊！上邊嗰啲係咪燕麥嚟嘅咧？呢個你食啊，我唔食，凍嘅嚇。我哋去食嗰啲西關老字號咁喎，5蚊雞嘅嗬。你有個甜品啊？我哋5蚊雞。好似幾好。你又跟我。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我仲可以免費續粉。粉係可以任加到你食到夠為止。乜牛肉當然就係咁多㗎啦嚇。咁嘅，咁佢俾嘅粉唔算太多嚇，但係你係可以續到啊咁硬。嗰個係洋葱嚟嘅。呢個時候連呢個都嚟埋啦。咁啊，佢喺入邊煮緊，咁啊啲水會滾啊，我估。呢個啊，之前我都講過，有位高手日料高手教我，其實內地嗰啲可生食蛋咧係品質係幾高㗎嚇，咁啊就係呢一個啦。因為咧都係日本公司做嘅啫嚇。哇！啲食物陸續嚟緊啦。仲有呢個咖喱雞扒飯，確實咧啲粉真係唔係好多喎。不過叫佢啊，真係可以再加。係啊，叫佢加個粉。可以再加，同埋我哋又唔係嗰啲孤寒3人組，食完唔加咁嘅，有叫其他嘢食噶嘛。不過食咗呢碗再講啦。個湯底都幾濃嚇，同埋之後食過呢啲配菜咧，都係薄荷葉嗰啲嚟嘅。都可以。得唔得？可以啊。呢邊咧就滾緊啦。嗰條牛肉咁樣烚得唔得㗎？會唔會老曬㗎？嗰個靚仔話煮幾多分鐘㗎？煮幾耐啊？我唔知喎。係美聯。呢邊咧就有個可樂餅都到咗啦，繼續食。你呢度啊睇落都可以，即係正街入邊都冇咩食嘅，其實就。
筷子先。佢仲有個烏冬嘅喎，係嘛？煮好熟啲肉先咁樣。呢個三蛋。老婆咧都係決定個蛋係要落埋落個鍋度好嘅。嘅，粉就埋你俾啲粉你。呢度啊。咁啊，所有嘢已經滾晒落去，先頭加嗰啲粉都喺埋呢度。係，梗係碌落佢啦。係碌落佢好啲，好似幾吸引咁喎。啲肉已經熟㗎啦。咁樣得唔得？至於我咧，試下呢個。嗱，近期咧我就喺廣州發現咗一間食炸豬扒飯唔錯嘅，咁啊我都食過幾次，都幾好。咁啊，究竟呢度可唔可以好似嗰度我食過嘅咁好咧？就不得而知啊！下次可以去拍攝一下，就係咁樣樣，有啲青豆炸豬扒係咁嘅。咁我夾咗一件。有食過炸豬扒觀眾，大家覺得呢件炸豬扒點？我試下先。都可以一個炸豬扒，可以啊，炸豬扒。諗唔到啊，因為我睇上去好似唔係好幾好，不過食落好好，好鬆脆。裏邊啲肉又唔會話好死死實實好韌嗰種感覺，唔會。都唔錯。咖喱咧又唔會話啲味太濃，食完之後好辛苦嗰種感覺，就算畢多啲都冇問題嘅。啲飯咧又唔會，因為有啲咖喱咧就搞到好結塔塔咁樣嘅感覺咯。平價餐廳裏邊呢度算唔錯嘅啦。我同你一半。薯仔泥。薯仔泥嚟㗎嘛裏邊。可樂餅啊！炸嘅薯仔泥。可樂餅係偏日式風格多啊！但係佢哋有啲越南河粉，又有啲泰國炸烤飯咁嘅喎，反正咩都有咁樣，跟住又興牙你咁。炸豬扒，好食麻豬扒。佢唔係嗰種好硬啊，裏邊冇啊，而家係厚切嘅。呢個就係壽喜鍋，個女已經夾咗半佢，都幾多嘢嘅。呢啲係啱先加嗰啲河粉啊。有啲豆腐，有啲菇粉，有啲牛肉，牛肉都幾多層嘅，仲有金針菇。咁啊，第日各位觀眾咧翻到嚟，譬如話你喺上邊永東巴士站坐巴士，話要翻香港，又未夠鐘上車喎，同埋咧。佢班次係好密嘅，但係問題就係、可能你驚喺路上好肚餓，因為可以入嚟喺度食少少嘢。你可以唔使好似我哋咁大排筵席，淨係個粉或者食少少，墊下個頭都唔係唔得。要個烏冬啊，呢個係啊，咁又食得太飽驚啊！坐車唔舒服，要食少少咁樣係咪先？切埋段菇啊！咪話諗住咧年尾就去香港啟德睇演唱會嘅，呢度有得坐車㗎。喺呢度坐車去香港睇完，喺香港坐車翻返嚟呢度。咁唔使咩？4個鐘啊，坐到佢傻啊！夜晚黑唔會4個鐘嘅，夜晚好快嘅。佢睇演唱會。唔係啊，1、2點唔係11、2點啊，1點2點啊，你睇到12點，2個鐘頭車極速。我哋睇到10點幾嘅。喺上邊咧，仲有得譬如話Blackpink 演唱會咁，你買咗飛咁啊，喺嗰度攞飛可以，咁咪落香港睇咯。睇嚟今日揀呢個餐廳係一個唔錯嘅選擇。邊個揀嘅？阿媽揀嘅。個女落緊嚟，我喺度等緊佢。我哋睇見冇晒位，我哋最初諗住去翠華都粗粗地頂住檔先嘅，即係唔想再食翻啲咁廣東菜嗰啲咧。唔係啊，我新鮮都已經攞咗號㗎啦。係爭鮮都攞咗號㗎啦，攞住頂住檔先。咁咧
原先以為呢度又係嗰啲好精緻啊、撈啊，嗰啲叫白人飯，我哋稱之為，即係食落去冇味，一睇知好健康嗰種啦。總之就係、佢意思就係咁啊，就唔係嘅啊，都幾開心食得啊，價錢又唔係好駭人聽聞，即係碟碟都88咁樣。咁因為佢呢啲細份呢啲咧5蚊咁嘅啫，係嘛？咁啊唔係話好大負擔啊呢個湯品仲有一種但係先頭仲諗住一係要個泰式拋打飯，又或者嗰個咩土耳其嘅匈牙利牛肉嘅都冇叫嘅，下次先爆啦！最初以為全部都係呢啲咁樣撈凍鬼冰嗰種。我最怕食嗰啲。係啊，就唔係嘅嚇，我睇緊下次食邊間啊？不過話食呢間喎，應該喺台面燒日式燒肉嗰種嚟嘅，咁樣揸住燒，但係又唔覺話煙霧瀰漫咁嘅喎嚇，可以啊。係啊，好多嗰啲類似日式嗰啲店嚟。好多嘅。不過行到入嚟先知。我原先以為有咩遇見小面嗰啲。行啦，仲有啊牛扒先生又係坐到滿，好多間都係要等位㗎啦，勁。爭鮮又係坐到門口，鮮提又係坐到門口。呢間咧就未如理想啦嚇，只能咁講。仲有吉位剩，我仲有遇見小面。呢度有吉位剩啊！遇見小面有冇吉位剩啊？有。一兩張啦，唔算多。嗱，推介過好多次㗎啦，各位觀眾啊，我都食過，拍過俾大家睇啦。大家如果想食得正經啲嘅，上車之前正經啲咧，唔好食到咁嗰啲唔三唔四啊！呢個好正經啊，但係價錢就會貴啲咯。呢個和虎撈麵啊嘛，我試過有一兩次個胃唔舒服咧，食咗佢都幾舒服㗎。咁當然因人而異嚇。我當時係掹智慧牙，掹完智慧牙之後咧，就嗰幾日食唔落嘢，就嚟呢度食都可以。多謝。你唔係食辣嗰啲咩？冇啊，唔食辣咧，我主要有個套餐。平時我係中意食呢個。跟住加個抄手，再加呢啲咁樣嘅，好飽嘅呢個辣咯。仲有呢個小火鍋，有哆啦 A 夢代言嘅噃，裏邊唔算太多人啦。米堡我又食過，上次哇呢度排隊排到咁嘅喎，即係喺現場煎俾你食嗰啲咁樣啊。上次咪喺黃沙食過一次咯，呢間一樣係咁多人嘅。呢度係食咩咧？牛腩蒸吃啊，應該牛腩麵啦，我估係牛腩麵，31蚊，可以喎，幾大碗，仲有佛跳牆食添。行到入嚟呢度有好多嘢食喎，佛跳牆喎。你知唔知佛跳牆係嚟自邊個省嘅？係福建菜嚟㗎，係啊。我以為係啲北京。唔係啊。福建嘅嘢嘅美食嚟㗎，仲有潮汕美食，呢啲唔使等位啊。再嚟仲有港式茶餐廳坐到滿，仲有呢個拉麵係嘛？辣嘅係嘛？唔係辣，有唔辣嘅。有唔辣？你食過嚟有？係啊。呢個座位嗰啲啊。非常之難食，未試過咁難食。你講㗎咋？呢個咯，冇位咪食件牛扒咁㗎咋？係啊，嗱，你整個燒雲飯。其實啦，嗱，你諗下，如果食個飯再加個扒，你已經同豉油使費差唔多㗎啦。仲分分鐘會唔會有嘢飲咧？呢度抵啲。呢度抵啲嚇。因為佢呢啲咁咯，係。係啊，嗱，你譬如好似啱先呢一個29蚊哦。呢度29啱先雞扒飯。係健康嘅，一人一鍋。咁你係叫啲套餐，裏邊要有啲魚啊、肉啊、蔬菜啊咁樣，幾乾淨都。呢度仲不得之了添，蜜雪冰城排隊排成咁嘅喎。其實平時咧，我睇完牙醫覆診咧，我有時都會過嚟呢度行下，梗係冇咁熱鬧啦。我食過一次係煎牛肉餅，咁樣擺落去碗飯上邊食嘅，係幾好食嘅，幾得意嘅，不過貴啲嘅。你有咁多料喎你。係啊，就係芝士牛肉咁樣倒落去嗰個飯面咁食嘅咯。越熱鬧喎，後邊呢度係食咩㗎？下午茶市集啊！呢度啊，小麥草牛油果，佢係賣飲品㗎嘛？
下午茶市集，佢唔係入去坐住食嘅，佢係咁樣揀呢啲小食咁嘅，明白。咁啊，如果係要去香港，坐車前又可以嚟買啲包點咁嘅喎，越行越熱鬧添。仲有，呢個拉麵名古屋拉麵，又係坐滿人嘅喎，哇！個日式餐廳呢度又係啲日式料理呢啲啊！呢個喺中環廣場都有，你有冇食過？係啊，呢啲嚟到翠華之後有考慮過呢度翠華，咁啊應該都唔使等位嘅啦，係嘅。哇！翠華都賣埋月餅啊，228蚊一盒，送翻50蚊電子券。哇！好多好大份，好大份。之後我哋諗住翠華食呢啲，寫個餐咁。嚇咁樣咯，你叫一個飯咯，不過嗱呢啲69㗎。係，梗係貴過之後嗰度啦。係啱先嗰啲。貴好多添啊，仲要。咖喱牛咯，啱先嗰個咖喱豬咯。係。咁我應該先頭嗰度文通會抵啲，文通就會平啲咯。係啦。就雲吞都要52蚊啊，好貴啊！咁啊，又有呢啲，呢度食呢啲漢堡包。裏邊照樣坐滿人㗎喎，係咪？一樣係坐滿人㗎噃，係好神奇嘅商場。佢又唔知點解咁多人。夠大啊嘛！行下我哋又嚟咗另外一個商場，其實都係正街，呢個叫夾層係嘛？即係賣下呢啲麻辣燙啊，賣下啲衫啊、膠夾啊咁樣樣個咯。你咪話而家商場啊，你唔好話高大上多人。反而呢種仲多人啊！即係你俾人你租得起啊！細細間又可以咁樣，小範圍會多。仲有九龍冰室呢度又有。咁先頭如果冇位要食茶餐廳喺呢度啦嚇。九龍冰室以前好好嘅，即係而家唔係話唔好多選擇啲啦，多咗選擇啦，好夾。前邊仲有餐廳添喎，又係28年粵菜老字號喎。有間粵菜。有間粵菜係食咩㗎？辣田雞咯。未聽過？唔係稻田啊，川菜嚟嘅。嗰句平時朝頭早睇完牙醫，通常就10點半咁啊，行過嚟呢度咧，人都唔多個嘅。行嚟行去，保安仲望住我，以為喺呢條契弟係咪偷嘢啊咁樣？點解唔係偷嘢啊？同而家比真係爭好遠。同埋仲可以帶狗狗入嚟嘅喎。成隻狗都帶埋嚟喎，開心，都幾乖。仲有賣衫嘅咯，廣州仲有呢啲鋪頭嘅，都幾多人買嘅。好生意莫過於就係飲奶茶嘅啦。廣場似加州廣場啊！即係就係咁樣，即係佢有一啲咁嘅細嘅鋪啊，你有即係，貴嘅有，平嘅有平有貴啦。咁你話貴到隔離又買撈都有嚇。係啊！你行到嚟呢邊啊，又係10蚊條鏈仔都買得到咁咯。再平啲都可能有。你又喺度維修手機啊？賣淨係維修下手機啊，隔離又賣蘋果啊。就係咁。係啊，隔離咪賣蘋果，買完咪喺度貼膜咯，又得。乜鬼都。咩都有，幾好嘅，幾好。即係天河商圈咁吸引得到人就咁解啊嘛，有平亦都有貴，唔係話全部買撈嘢啊買撈咩？唔通你大佬？日日買撈啊，真係笑死人咩？100蚊3件，係咪？100蚊6件。100蚊6件添，對面就 Jordan 啊嗰啲算平都600蚊一件。
啱啱喺夾層嗰度平價商場上咗嚟啦，上到嚟呢度咧就又有貴嘢啊 ，Dior 啊、錶啊咁咯，名店咯。啱先你10蚊6件衫之後，係啦，一上到嚟就 Dior 啦。隔離有賣車嘅。啱先落邊啦。但係話俾你聽，正佳仲有一個做法嘅，就係有啲嗰啲海外嗰啲演唱會係買咗飛料，例如依度有機喺依度攞嗰個。賣車已經算少嘅，佢唔需要擺咁多。大部分中。哇！呢部幾勁，比亞迪嘅呢部係泰山7係新出嘅，3啊細啲，好科幻嘅啲車。呢度又係啊，行幾日嘅要賣衫咯，呢邊賣幾錢件咧？佢冇寫價錢，梗係貴㗎啦。嗱，話説喺呢度樓上咧，其實就萬豪酒店嚟㗎，咁佢哋都要推介一下，有月餅啦，158蚊一盒，同埋嗰啲小食啦，應該係。哇，咁貴嘅咩？最貴啊嘛！最貴，全家桶應該叫做啦。仲有 Pokemon 嗰啲公仔賣喎，你中意睇呢啲㗎？皮卡丘啊嘛，係啊，比卡超啊嘛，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佢普通話好咗好多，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希望明啦。哦，好鬼勁喎！佢普通話變到有俾心機，真係好大啊！一個正佳廣場。睇啲地板。仲可以喺度比賽對戰啊，咁嘅喎，咁贏咗會點咧？正佳廣場咩都有，正係因為咁，所以咧就好多人係願意嚟呢度行，有夠大，有餐廳，有眼鏡鋪，超市，賣電子產品嘅，你諗得到嘅都有㗎啦嚇，非常之多。上邊又有博物館啊，係咪叫博物館啊？即係嗰啲海洋館，係海洋館，係有呢啲賣一啲紀念品嘅，又賣眼鏡嘅，好多直頭成個牌子添。我哋喺上邊嗰啲大笨象喺度跑嚟跑去，睇唔睇到啊？係喎，啲大笨象跑嚟跑去啊！又有長頸鹿，景區嚟嘅呢度係，到攰玩到攰，食到攰，又可以買杯嘢飲咁咯。運氣好，仲可以見到佢老細喺度跳舞添。係啊，我係講真㗎。我知咪你係啊，喺個門口跳舞。不過今日見唔到咁解啫。笑死啊！成班嗰啲。賣衫嘅，咁同埋咧洗手間啊，各種啊都好多嘅嚇，唔需要擔心啊。我都唔記得以前呢笪地係咩地方啊，唔係好中意行呢啲係嘛？好鬼多人。係啊，人一多就反而咧中意行翻好似深圳嗰啲啊嚇，即係半戶外，不過咧就嗰啲啊冷氣就唔係好夠。係啊，即係天環嗰種咯。啊，天環嗰種咯。半戶外。好鬼焗嘅呢啲人。係啊。哇！人又多，我唔明咁多人。咁習慣行大商場㗎嘛，佢哋。如果唔係個女嗌嚟，我啊真係就揀過去永慶坊行下算啦。永慶。唔係，仲有一樣咧，就係今日可能會有狂風暴雨，唔知係咪啊？據說咁，所以就冇去嗰啲戶外啫。嗱，又見到有狗狗啦，呢度係俾狗狗入嚟嘅。寵物友好商場啊嘛，但係要綁住個咯，唔可以百厭咯。新車啊，終於見到新車啊！呢款呢部就係新車嚟嘅 P7 新嘅 P7啊，呢個啊幾型啊，702續航啊22啊，22萬嘅。88續航就24。好嘢嚟嘅呢個，平有貴啊！呢個平啲一效啊，你嗰個就新啲啊，梗係貴啲嘅啦。各位觀眾翻到嚟呢度驚唔認得路啊！記住喺西門就係香港直通巴士，咁佢唔會寫永東㗎嚇。
就係嗰度啦。但係我哋出翻去戶外啦，就係呢度啦。香港直通巴士咪就係永東巴士，一行出去，咁喺呢度咧一過對面咧就係天環廣場嚟㗎啦。咁啊轉左咧就係天河南。我哋出翻戶外啦，同埋個天已經黑晒啦。如果而家先坐巴士翻香港，要坐幾耐咧？3個半鐘。係啊，時間表最遲係幾點啊？上邊？8點鐘嘅啫喎，車即係再唔上車就趕唔切㗎咯喎，係嘛？唔係底下嗰度仲有。可以係啟德體育園啊嘛，呢度直接去到睇演唱會咯，係啊。長者80啊嗱。長者80，係啊，好似係。成人就120。廣州去就平10蚊。以前係80蚊一程。幸運地冇落雨噃，又話有狂風暴雨，呢啲颱風雨都唔係好信得過㗎咋嚇。我會穿過天環廣場，咁啊過翻去天河城，再慢慢行下。行天環啊？行天環啊，又得㗎。呢度係唔同啲啊，睇到珠江新城嗰啲高樓大廈添喎，就係嗰對粵海集團。哇！嗱，一過到嚟呢度咧，同先頭100蚊6件就完全唔同㗎啦。好多。係啊。咁大個蘋果。係啊，蘋果店呢度梗係唔同啲啦，賣車啊，賣電話啊，賣衫啊咁咯，咁啊，但係嗰邊咧就嗰邊平民化啲啊。呢都有，係啊，嗱，你如果咧要買 Tesla 咧，咁啊你就可以嗱有個機器人啦，同埋試車㗎嚇，梗係未賣得啦。馬斯克話2萬蚊嘅咋？2萬蚊係美金定係？ 2萬蚊美金啊！咁即係圍到27、14萬人民幣。嗱，仲有啊，新嗰款衫啊，可以開到830公里嘅。如果你話可以做家務啊，幫你做家務啊，話咩都得咁啊，14萬啊，真係唔算貴。反正佢話唔會超過一部特斯拉嘅。大家覺得邊款好睇啲？一個 Y， 一個新 Y， 一個新衫。唔係嗰個衫好睇嘅。呢個仲有咩啊？3年免息、5年免息。YL 邊係坐得㗎一個後座。YL 係好多人嘅。但係好好賣喎，唔知點解。網上嘅互聯網彈到曉飛，但係賣啊賣到排幾個月都未有車提。嗰個位唔係用嚟坐嘅，佢係有多個位咁解嘅啫。係內地嘅法例係咁嘅，我冇記錯嘅就係7座車咧要年檢㗎，每年都要年檢，所以佢出6座就係咁解啦。7座要電我唔知啊嚇，以前就係燃油車，每年都要去到嗰度俾佢檢查嘅，咁啊唔同嘅。咁至於我哋呢啲平時揸開嗰啲電車就唔係嘅，你即係行個流程，手提電話撳啲個掣咁就得㗎啦，咁嘅咯。咁所以佢出6座就係咁解啦，幾舒服啊嚇！啲風吹埋嚟都舒服啲嘅，嗰度人多啲啦。哇！好誇張，正係。但係使費呢邊又貴好多，嗰邊就平啲啦。咁你平買杯嘢飲下咁嗰啲就差唔多嘅啫嘛。貴少少啦，貴少少，係靚好多嘅。天環佢呢種下沉式嘅半戶外嘅商場啊，點都係好過嗰啲蜜蜂嗰啲商場。哇！蜜蜂嗰啲商場真係唞唔到氣。正佳已經算好㗎啦，已經係，你知唔知啊？個天環當然更好啦。唔好太多人，好怕啲商場多人。冇錯。冇咩事我都唔想過嚟。冇錯，真係幾靚喎又，大金空調添啊，仲要賣緊廣告。好，我哋已經經過呢度㗎啦。但當時咧未係開燈啊，咁啊冇咁靚咯。而家開咗燈，啲樹又好靚，同埋仲有農曆新年嗰陣咧，仲熱鬧啊！中間會有條龍㗎乜嘢？全運會 slogan 啊嘛，好多人咧喺海外啊嘅廣州人咧就喺度唔叫我搞啊嚇，就對住嗰條金門大橋、三藩市活力大灣區咩話咩活力新廣州，呢度係廣州塔，唔係獵德橋。佢講我睇咗嗰個博主啊，
但係其實後邊係三藩市嗰個金門大橋啊，應該係。係啦，去到啊嗰個拉斯維加斯。拉斯維加斯就話係廣州塔啊。我睇嗰個咩埃菲爾鐵，係法國嗰個。哦，埃菲爾鐵塔係講係咩？佢就係講呢句。廣州塔係嘛？係啊。啊呢個牌子貴啊，嗰條短褲千幾銀。咪嗰啲咯，南嗰條咯。唔知而家平咗未啦？啊，我估平咗，呢個咪冇咁多人嘅。咁行過天河城嗰度坐地鐵翻屋企，咁啊基本上嚟到呢度都係咁。其實先後喺正佳廣場都有地鐵坐嘅，咁但係我哋唔知點樣行，好複雜嘅嗰度，佢會帶你兜路。喺天河城就唔同啦，天河城你梗係記得啦。天河呢度咧其實係好多寫字樓嘅，除咗行商場。最主要反而係寫字樓嘅，第一個上邊呢個粵海集團嘅寫字樓啦，天河城上邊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嗱嗰堆，我平時咧就喺嗰度牙醫覆診噶啦。哦呢度好睇啊！哦係喎，嗰個中軸線，嗰個體育中心，陸運會就喺度搞嘅，諗唔到30幾年過咗去。嗱呢邊可以睇到廣州塔。同埋一堆東塔西塔係嘛？係啊，東塔西塔。啊，同埋仲隱隱約約睇到恒大集團係嘛？嗰幾隻字啊，仲着到燈嘅又會。哇，幾好睇！你睇下。嗯。東塔好睇定西塔好睇？你覺得？我覺得左邊嗰棟會好睇啲。左邊咯，高嗰棟啊。係。即係周大福啊。我唔記得係咪周大福。係周大福。係嘛？右邊係國金，就係廣州市政府噶嘛。哦，都幾靚喎！喺呢個角度睇。之前咧就睇咗一個影片啊，咁其實啱過去嗰段時間咧，過去嗰一年啊。咁啊，始終省裏邊都係有啲經濟數據嘅排名嘅。咁咧，喺廣東省度，一定係就係深圳同埋廣州啊，呢個毋庸置疑噶啦。咁我哋佢排咗20位出嚟，排咗20位。我哋最喜歡嘅荔灣區，你估知唔知排第幾啊？整個20位裏邊啊，喺深圳同埋廣州，荔灣區係好似排第18嘅，係啊。如果冇記錯嘅啫，廣州都排到好厚嘅。係啊，好厚。其實大家唔知道咧，其實喺廣州啊增城啊、從化嗰啲係排得好前嘅 GDP。佢以前係一個市嚟㗎嘛。係啊，因為佢好大啊嘛，荔灣就係得個丁咁多。而家已經算好啦。而家已經好咗啦。係啊，如果唔係，仲撈教啊。可能排最後啦。係啊，仲撈教啊。因為佢就係嗰度手板咁嘅位置。咁然之後就梗係好多都係深圳㗎啦。嗱還好，越秀咧好似排第8定第5嘅。咁咧廣州排嘅唔使問啦，天河區一定係㗎啦。咁啊深圳第一南山區，因為淨係軟件公司都不得了啦。咁同埋廣州咧，其實仲有一個區都唔差，就係海珠區。海珠區都唔差。同埋工業啊乜都。佢亦都有啲新嘅產業㗎。亦都有㗎，唔係淨係賣衫嘅。譬如話，其實微信就係喺海珠區嘅。係啊！你而家又搞個金融城。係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係嘛？即係經濟好咁啊，大家有得競爭下啦。睇好海珠啊，咁啊睇好芳村嘅，我哋係即係荔灣區啊。你係淨係靠舊嗰個荔灣就真係免問啊！佢好難嘅，好難嘅。真係你又冇改造。你又唔拆得。係嘛？我哋成日都講啦，大家有跟住我啲影片去睇都知啦。嗰啲邊係拆低，佢係全部。仲要咁，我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其實嗰啲咧，就算係你有地產發展商，我有錢，我去發展佢，好難一劃地下全部都係文物。譬如話而家最新咁，農林下路嗰度咧起緊地鐵喎，又劃到文物，咪又要拖啦。都唔知點搞。咁佢冇得夾硬嚟㗎嘛，係咪先想死？文物啊，就行前少少，嗰個動物公園咁樣。佢都唔係盈利性質㗎啦，你睇下又調停。公園前係啦，幾多年啦？又要停咗佢，係啊。咁佢一文物唔係宋朝嗰啲唔叫文物㗎喎，嗰啲西漢一嚟就西漢。圖嗰時啊，係啊，西漢喎，係啊，咁咯。一個古舊嘅城市能夠可以變成咁都好難嘅。天河咧就當時咧因為比較遠嘅，我而家行緊呢啲咧種西洋菜嘅，係嘛？
咁啊梗係易發展啲啦嚇。好啦，我哋都翻屋企啦，行翻呢度。哇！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啊，如果要嚟呢度買波衫正版啊，我講啊，呢度啊，不過我諗都冇人會嚟到廣州買波衫㗎啦。咁但係就真係正版嚟嘅，做咗好多年喎呢度。要睇下有冇咩新款啊，曼聯波衫啊咁啊，呢度可以睇得到。